來西亞嘅朋友嚟咗啊！咁點解你哋啲牌？哦，馬來西亞。頭先佢個來者後邊變咗馬西亞，我心諗咦？喂，佢好很窩心，因為佢用嗰個你字咧係女字邊嘅。佢肯定係睇咗我本書。如果你唔知我講緊咩，你一定要去買嗰本書，你就要知道點解我話佢用女字邊呢個你咁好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女仔啊，由細個就俾人話俾你聽，你要堅強，唔好喊，喊係冇用嘅，你要堅強。然後你覺得冇人保護自己，你嘅保護機制就豎起，你就開始要自我保護。你慢慢唔記得咗點樣做一個女仔，你慢慢覺得好似冇人當你係一個女仔，冇人呵護你，冇人保護你。但係我想話俾你知，每一個你哋都係珍貴嘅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希望在場所有嘅美麗嘅女士們、女仔們，你都可以知道你係被看見嘅，你係珍貴嘅，你係被愛嘅。我愛你哋啊！當然，在場亦都有好多男士。我愛你哋啊！啊！我呢一聲歡呼好雄壯啊！由於我哋今日加咗歌，我唔想再嘥咁多時間喺度聽我講嘢，係咪？有時我真係好長氣，你原諒我啦，我停㗎啦依家。即刻唱歌，以下落嚟呢首歌，希望喺呢一個吵鬧嘅世界入邊，送俾你哋一份平安，讓世界暫停1分鐘。